Hello，大家好，又有一段時間冇見你哋啦。對上一次咧已經係12月嘅時候啦。咁其實之前都同你哋講過啦。而家冇咩嘢咧，我都好少會話拍 YouTube 嘅片。咁除咗係拍下鋪頭啲片啦，影下鋪頭啲相咧，咁其實我而家係好少會特登開部機拍嘢噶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前排係有買嗰啲嘢，諗住3月嘅時候已經有得拍啦。但係因為大家都知道而家疫情好嚴重啦，咁所以身體最緊要。嗰啲運輸遲咗啊，或者啲貨到唔到都唔緊要，因為佢哋送貨嘅都係人嚟嘅，咁所以最重要都係大家身體健康就得啦。咁至於嗰啲嘢呢，就遲啲先算啦，即係佢唔係啲咩必需品。我手頭上呢，而家就暫時只有一支新嘅遮瑕膏可以同你哋用啦，咁其餘嗰啲全部都係啲舊嘅產品啦。咁你哋見到我而家呢，係橙色頭髮啦，因為琴日我就為咗拍鋪頭嘅片而整咗呢個頭啦，我都係人生第一次成個頭橙色。我覺得好得意啦，同埋我特登剪短咗個前陰，你會見到咧，佢而家係喺眉嘅中間咯，又未去到眉上嘅，因為我又唔想剪到咁短，我覺得眉上陰對我唔係好夾咯。但係因為我本身個額頭短咧，咁如果我剪短多少少，我嗰個面型嘅比例會再好睇啲嘅，即係而家已經好過以前好多。我成日睇翻以前啲片咧，真係覺得哇，嗰個究竟係咪自己嚟咧？點解嗰陣時嗰個樣都會想拍片同你哋傾偈嘅？完全係唔得咯，即係而家個樣係順眼好多，我覺得啦。今日就準備咗 Hitme 嘅橙色眼影盤同埋呢一個 Revolution 嘅橙紅色眼影盤啦。眉毛嗰度咧，我已經諗好咗一定係用呢盒噶啦。但係呢盒畫出嚟咧係可以偏向暗黑啲同埋型啲嘅。Hitme 呢一盒咧就會係斯文啲啦、自然啲啦。咁我轉頭睇下究竟會用邊盒畫啦。但係其實我都偏心想用呢個多啲，因為既然個眉毛係用佢，咁就不如成盒都用佢啦。但係咧呢盒入邊又有個好靚嘅 highlight 啦。咁唇膏咧就冇乜太多選擇啦。咁而家第一樣咧就係戴咗 con 先，因為而家呢個樣戴咗眼鏡係令到我成個感覺都好奇怪啦。咁我就因為呢一個頭而特登又整咗個頸嘅紋身貼啦。真係好中意有啲嘢喺條頸度咧，你覺唔覺得真係好正？但係頸嘅紋身就比較尷尬啲嘅，即係始終佢都係一個好誇張嘅地方啦。其他地方我覺得都唔使特登考慮啲乜嘢，但係頸就真係麻煩啲。我而家咧就喺度諗緊究竟戴咩 con， 因為我手頭上咧有3副啦，有一副係啡啡地色，比我本身嘅啡色眼珠再淺色多少少，跟住有一副咧就係一個外圍，然後好突出啦，好喪屍類嘅 con 啦。一副咧就係我而家拎住呢一個冇框嘅，佢戴完之後就係得個瞳孔咁樣。其實我本身訂嗰啲 con 入邊有好多呢啲款嘅，但係冇辦法啦，未到啊，所以連新 con 都冇得試。我中意呢個，唔使試其他嗰啲啦。呢個係我覺得最靚嘅一個顏色。咁跟住呢，而家就攝一攝高啲頭髮先，好阻埞啊，因為呢個夾嘅我覺得都好正。但係呢個夾一夾完呢，就會變咗一個好捲嘅齊陰。而家放落嚟都應該已經有少少㗎啦，知唔知道？超即刻會有一個弧度出咗嚟咯，所以化完一個妝係需要再用個直髮夾夾翻直前邊啲執嘢，但係就好過夾夾咯，因為夾夾佢會分開咗兩條街。好，咁我首先而家第一樣嘢呢，就做咗遮瑕先啦，得遮瑕膏係新嘅啫嘛。呢個呢，就係 Revolution 嘅遮瑕膏嚟嘅，俾大家影住佢樣啊，咁樣有少少銀銀地色嘅，我都係第一次用。但係佢唔係啲新嘢嚟嘅，好耐之前出㗎啦已經。大個 R 喺個樽頂上邊嘅。我嘅色號呢就係 C10.5。大家見唔見到我個眉毛都整咗橙色？我而家每次染頭髮我都會順便染埋個眉毛。好啦，睇下先。哇，超級粗碌喎呢個！我就特登揀深色過自己膚色少少嘅，因為我唔係好中意太淺色嘅遮瑕膏，太淺色嘅遮瑕膏係好難遮嘅。係啊，就推開佢啦。連呢個嘢都係橙色，唔小心夾咗添。佢深色得嚟咧，都係帶少少橙通嘅，咁變咗遮嗰個黑眼圈咧，係一個唔錯嘅選擇。但係佢係超級薄，
比起 Maybelline 嗰個咧係透身啲嘅，同埋再橙啲咯。如果你有留意開我啲片嘅朋友都應該知道我係好中意用 Maybelline 嗰個海綿頭嘅擦筆啦。咁我一直以嚟都係用緊佢一個比較深色啲嘅膚色去調節我嘅黑眼圈啦。咁佢係比嗰個再深色少少啦。咁但係呢個都係攞嚟打個底嘅啫。你而家睇到好似一笪笪咁咧，唔使驚嘅，因為我好多地方都會有啲暗沉啊，或者係膚色不均啦，咁我就會用一個咁樣嘅顏色打咗底先。咁呢個喺冬天我就轉咗一個好啲嘅底妝啦，咁就係用呢三樣嘢 Bourjois 嘅粉底啦，呢支已經係出現咗喺我啲片度都係好耐㗎啦，咁但係佢都係比我膚色深色少少㗎啦。跟住就係 NYX 呢一支，呢個呢就因為之前買白咗啦，最後呢就加 The Ordinary 呢一個角鯊丸啊，角鯊烯啊，次次都唔記得佢個中文點樣讀嘅，即係總之角鯊嗰個啦，咁就令到個粉底咧可以滋潤感高啲。前排我啲皮膚都超級乾啊，而家上咗一浸啦，即係你見到佢一笪笪係唔緊要嘅。跟住咧我就會每樣俾少少佢，因為呢個遮瑕膏係十分之乾，仲要係白得滯，咁我就覺得佢唔好用，所以我通常咧而家就會將佢同個粉底溝埋嚟用啦。因為本身個粉底又唔係好高遮瑕度，你知都已經係用到所剩無幾啦，剩翻少少，咁多嘅份量就已經夠噶啦。咁一滴撈勻佢。出邊啲雀仔聲真係非常之動聽，我唔知大家出街係一定要聽歌啊，定係會聽下大自然嘅聲音呢？我係一個唔可以帶住 headphone 出街嘅人，因為我係會覺得好冇安全感。我一定要聽到呢啲聲，即係聽到人聲、車聲啊、雀仔聲啊、風嘅聲，總之大自然嘅所有聲音，我都要喺我出街嘅時候要聽到咯。我試過有段時間好唔開心，然後就帶住個headphone出街啦，但係哇唔得，有冇車你又唔知啦，有冇人你又唔係好 feel 到啦，咁係好危險咯，即係尤其是過馬路嘅時候啦，所以我一定要聽翻出邊嘅聲，跟住呢，而家就可以抹落去啦。你見到而家好似好白咁啊，唔緊要，推開咗少少先。我上半塊面俾你哋睇下個分別。額頭都要上嘅，雖然有個好完美嘅齊陰會遮住咗，咁但係都唔可以忽略嘅。好，上住半邊面先，跟住呢，我就會用支定妝噴霧啦，任何牌子都得啦。我手頭上呢個就係 Fix Plus。咁我之後都買咗支新嘅，因為就嚟用晒啦，咁就可以大力咁樣拍落去。哦，手鏈好嘈，我除咗其中一條先。每次拍呢啲片都覺得隻手好嘈，好大力咁樣拍落去。呢個係我上網睇嗰啲化妝師教，佢哋話大力啲拍落去就 OK 噶啦。咁等啲毛孔咧可以食得實啲啦，唔爭再遮埋呢一個啦，因為我想佢自然啲。佢而家應該有少少反光。你就不停咁樣拍，你會見到超級大對比咯。即係就算你本身皮膚好差嘅人呢，你用呢個方法上完個底妝之後都會超級貼咯。尤其是我頭先嗰個咁樣嘅配方啦，俾你哋睇下，大概上咗咁樣。呢邊係淨係嗰個遮瑕膏啦，咁就會好橙啦，好污糟啦。呢邊呢就係遮瑕膏底妝，再加個定妝噴霧出嚟嘅效果。你見面都係皮膚好有光澤啦，但係唔會好厚粉嘅。至於呢啲小部分嘅瑕疵呢，我哋可以用呢個海綿嘅頭頭啦，輕輕拍落去啦。呢個就唔使太大力啦，因為呢個係喺毛孔出邊噶嘛，佢唔係一個毛孔啦，咁佢只不過一個印啦，咁所以可以輕輕力咁樣遮佢咯。咁大概呢，就做好咗一個好好嘅底妝啦。你會見到超大分別，呢邊勁精神，然後呢邊勁眼瞓咯，個樣勁攰。咁我好快咁畫埋呢半邊面先，再遮一次個黑眼圈啦。哇！呢邊個黑眼圈咁嚴重嘅，咩事啊？咁呢個部分呢，就唔使落咁多嘅，少少就得啦。定妝我今日就會用翻 Rimmel 呢一個啦，咁主要都係眼呢個位嘅啫，其他部分就輕輕拉過就得啦。
之後就到陰影部分，陰影部分咧都係用翻 Too Cool for School。我本身咧係買咗一個新嘅陰影品係 Revolution 啦，4格嘅，我見佢都幾靚咁樣啦。但係因為未收到啦，咁所以就冇辦法啦，留翻下次我哋再試啦。其實我原本都冇特別諗有啲乜嘢想講啦，咁所以其實又唔算係一個講經化妝嘅，我純粹係因為真係染咗呢個頭髮，我又唔想嘥咗佢，跟住就不如都拍條片啦咁樣，咁所以先至開機拍嘢。我而家連環形燈都冇支喺度，我用緊我本身個化妝台嘅燈，咁所以個燈光上咧會有少少奇怪，有啲陰陽面咁樣。咁其實係冇㗎，我搽咗個潤唇膏，打咗個底先，因為我而家個嘴都十分之乾啦。不如我哋講下箍牙嘅嘢啦。咁其實一路以嚟呢，其實我身邊啲朋友啦，勁多人會問我呢樣嘢。我之前係諗住直接拍一條片，淨係講箍牙嘅嘢，又好似會好悶咁樣喎。咁我唔知大家會想係我另外拍一條片講啊，定係好似而家呢個形式咁樣同大家分享啦。咁我不如就輕輕講下我想箍牙同埋箍咗牙之後有啲乜嘢唔同咗啦。嗱，我而家會用 Revolution 呢一盒呢個橙色嚟畫咗個眉毛先。咁如果有睇開我嘅朋友都知道呢，其實我係好耐之前啦，已經話我要箍牙，我要箍牙。即係大概我諗啊，仲讀緊小學嘅時候已經講過好多次，好想做呢件事啦。咁我本身嘅問題呢，就係倒及啦，但係呢，佢就唔影響我嘅日常生活嘅。咁有啲人可能佢哋倒及呢係真係個下巴突咗出嚟啦，即係你會睇到正面同側面呢係會好誇張，有一個下巴兜咗出嚟啦。咁我係側面會有少少兜出嚟，但係唔係好犀利嘅。咁正面呢，其實同我而家同你哋講嘅冇乜太大分別啦。朋友啊、屋企人咧都唔係好覺我有呢個問題嘅。咁但係我自己係嗰個主人，係呢個身體嘅主人，咁我梗係會好明顯睇到呢個問題嘅出現啦。咁雖然就真係好好彩，冇影響到我任何咬字啊、飲食嗰方面，咁但係個外觀望落去就真係唔好睇咯。同埋大家都見到我個嘴唇其實唔係特別靚㗎嘛，我冇好明顯嗰個唇山啦，再加埋之前倒及呢，咁個下唇呢就好似好厚咁樣，就會見到係咁樣，跟住個嘴呢係凹咗入去咯，已經唔靚㗎啦個嘴，仲要係咁樣凹咗入去，你就會覺得個外觀真係好核突。即係如果唔係好追求完美嘅人呢，其實可能你見到我嗰個個案，你都唔會話一定要箍啦。咁但係另一個問題呢，就係原來我拍嘢成日影到左右兩側有條罅，即係嗰條罅大到係好似我真係剝咗牙準備去箍牙咁啦。呢樣嘢我都呃咗好多個 friend，啲唔係好熟嗰啲咧，我成日同佢哋講係啊，我準備箍牙啊嘛，所以咪有兩條罅咯。勁多人信咗啦呢件事。咁其實梗係唔係啦，純粹係我個人嘅問題，而嗰條罅越嚟越犀利啦。因為你一直 keep 住用嗰個方法去咬嘢，咁再加上好耐之前啦，同啲朋友出去玩，咁啊飲醉酒咧之後，我撲親就撲崩咗隻牙啦。咁我前邊呢度有一隻牙咧係之前補過嘅，咁好彩咧都係唔係好明顯啦。佢本身咧係突出嚟嘅嗰隻牙，跟住比平時嗰啲牙咧係大隻少少、長少少，咁變咗佢就算斷咗一半之後，其實就唔係好覺我係崩咗嘅。咁但係當然即刻嗱嗱聲去搞啦，因為如果唔整佢，佢會繼續惡化落去，佢有機會。咁所以都冇蛀牙嘅。咁好彩我由細到大刷牙、朗口嗰啲都做得好足啦。真係因為覺得嗰兩條罅好影響我上鏡，已經冇辦法就角度可以就得到㗎啦。呢啲你成日咁樣拍 vlog 啦，揸住個相機，你有時望下左邊，望下右邊，你就好自然會望到嗰條罅。後期已經去到有人留言話你唔好成日 close up 影自己啦，好肉酸啊呢個位咁樣。終於到我出嚟做嘢，儲到錢可以做到呢件事嘅時候，哇！簡直係人生一個最大嘅改變，最大嘅轉變。即係無論係人緣嗰方面啦、外貌嘅方面啦，
好多嘢都唔同咗啦，個人係開心咗嘅，所有嗰啲痛苦呢都係值得㗎。對我嚟講呢，就冇乜太大嘅痛苦嘅，即係有啲人可能箍牙佢係會俾橡筋彈親啊，會戒親個嘴啊，跟住食唔到嘢啊，咁基本上我嘅食慾係大於我痛，所以我好快已經適應咗。因為我嘅成果啦，咁就令到我身邊啲朋友都不停咁樣問我，喂，你喺邊度箍㗎？你個牙醫得唔得啊？幾多錢啊？要唔要剝牙？跟住開始就不斷咁樣收到呢啲信息，無論係熟嘅朋友好啦，唔熟嘅朋友都好啦。咁其實我又唔係覺得煩，我都好開心我嘅成果令到大家會好想做呢件事，同埋我都成日同身邊啲朋友講，無論你花幾多錢喺嗰個外觀上都好啦，身體健康、皮膚、牙齒係我哋一生人裏邊最重要嘅嘢，所有呢啲咁樣嘅衣着打扮都係其次。如果真係好想去整牙，去整咗牙先啦，唔好嘥錢做埋啲無謂嘢啊，買埋啲唔等使嘢啊，衣着打扮呢啲你一季季可能真係你唔興就係唔興噶啦，或者你自己有一個個人嘅風格，咁其實無論嗰期興唔興你都可以着一世噶啦嗰個裝束，咁但係我覺得呢啲嘢就隨時都變得啊嘛，牙齒啊、皮膚啊呢啲冇咗你就冇咗噶啦，即係譬如好似我之前撲崩咗牙，咁我補咗，而家嗰隻牙就係一隻假嘅牙咯，即係嗰半隻就係補落去嘅，咁 so far 都已經 keep 咗一段好長嘅時間，佢冇再出現任何嘅問題啦。咁因為而家啲補牙技術都好高嘅，咁如果個牙醫手勢又好嘅話呢，嗰個形狀佢大概都會做得翻出嚟，係會同你其他嗰啲牙差唔多樣啦。你冇特別再撞到整到呢，基本上都可以捱到好耐嘅。你諗下，我已經係補完之後再去箍咗牙，前面嗰兩執眉毛漂得唔夠，搞到有兩個孔咁樣。咁我而家就一路化，一路同你哋講，其實不如我化一個比較自然啲嘅眼妝好唔好呢？我又唔係好想化到勁誇張喎，即係我想有啲顏色嘅，但係又唔想勁誇張。咁我都係決定繼續用呢盒油先畫眉嗰個橙色啦，我會用，我唔會勁輕手咯，即係都會見到有顏色，眯埋眼，有個尾嗰度開始掃上去先，顯色度唔係好高啊，變咗攞嚟畫眉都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我唔記得自己講到乜嘢，所以我一開始撲崩咗隻牙，我係勁唔開心咯，因為冇咗隻牙，跟住好彩補完之後都唔係好覺補咗，咁但係呢，都仲未可以去箍牙喎，因為嗰陣時啱啱出嚟做嘢啦，咁未有好多錢可以做啦，亦都冇相熟嘅朋友介紹啦，咁我係咁啱見到有個朋友箍牙，跟住我即刻問佢，咁啊發現啊原來係屋企附近喎，咁就即刻嗱聲去 book 啦，去見牙醫，咁就開始咗呢個旅程，跟住就哇成個人生都唔同晒，超級開心咯！因為啱啱頭先個相機冇電啦，咁所以呢，我都已經唔知道自己頭先講咗啲乜嘢啦。你哋見唔見到個光線呢？係有少少唔同咗，因為開始黑啦個天已經。咁我就諗住好快咁繼續化埋個妝同埋講埋頭先講緊嘅嘢啦。大概頭先就係講緊好開心自己終於可以箍到牙啦。咁因為講咗好多年啦，咁呢個係其中一樣我覺得好開心嘅事啦。咁之後開心嘅原因係因為呢，我身邊啲朋友望到我嘅成果，佢哋都會覺得我真係好值得去做呢樣嘢。由初可能使好多錢喺其他人身上啦，跟住佢哋就會覺得原來啲牙真係好重要嘅喎，唔好因為塊面細啲啊，食少啲嘢會瘦啲而去做呢件事啦。真係好純粹係為咗將來着想，就係望落去個人會精神啲啊，企理啲啊，即係俾人個感覺會舒服啲咯。因為我由細到大呢，可唔可以話係一個怪癖或者係個壞習慣呢？我會好留意身邊啲人啲手指甲啦、牙齒啦，或者係眼耳口鼻啦。即係我唔一定話要睇一啲好靚嘅嘢嘅，但係呢，如果喺牙齒嗰方面呢，我又好執着想望到對方嘅牙係會好靚，又未去到話一定要完全白雪雪發晒光，即係好似外國嗰啲做牙模啊、做陶瓷牙嗰啲咁樣嘅。我會想係見到嗰個人有一排好靚嘅牙咯，即係好整齊啦。咁所以我自己一直以嚟都會好渴望呢樣嘢啊！我都好想有一排好整齊嘅牙喎。雖然我個問題唔係好嚴重啦，咁跟住
得到嘅成果就係而家咁樣咯，即係譬如而家上鏡啊、影相，好自然地會好想依起棚笑。其實我應該係有4隻門牙向入咁樣，咁跟住就變咗倒及咯。即係人哋通常倒及係會好嚴重噶嘛，咁但係其實真係超級勁輕微。我好細個嘅時候其實係箍過1次牙嘅，咁就係嗰啲牙科保健包嚟嘅箍牙啦。咁但係都唔見得箍咗啲乜嘢啦。跟住嗰嚿嘢仲要唔夠半年，定係箍咗大半年爛咗。咁但係個牙醫就話呢，唔需要再箍落去㗎啦。佢再箍落去呢會哨牙㗎啦。即係佢同我媽講啦。咁跟住我就冇得再箍落去。然後就一直等到19年嘅3月，我而家就打算用 Himi 呢一盒閃閃嗰啲顏色啦。我唔係好組織到自己究竟要啲乜嘢顏色嘅眼影，但係我又想有啲顏色咁樣啦。呢個閃都幾靚，可以狠心啲。哇！雖然我本身一開始話唔想化個好誇張嘅眼妝，但係終於都係忍唔住，跟住咧就同大家發一個好精神嘅睫毛 Case 嘅呢一個睫毛底霜，再加我之前推介俾你哋呢一個 Essence 嘅睫毛膏。因為頭先咧拍下個相機冇電啦，咁跟住我已經幫佢叉咗一陣間電，應該都有電啩，叉咗1個鐘頭。而家已經係8點鐘啦，所以你哋見到嗰個燈光咧有少少唔同咗啦。咁但係我覺得而家個燈光係再靚咗，但係咧塊面就會變咗好光啊，即係所有皮膚嘅嘢都好光好白咁。唔緊要，我哋繼續翻我哋嘅化妝先。啱啱我哋講到咧係化個眼睫毛啦，咁首先第一樣要做嘅咧就係夾咗個眼睫毛先。我呢排用緊呢一個呢係彩豐行嘅眼睫毛，因為我見佢平平地，唔知30幾40蚊嘅啫。你可以揾其他牌子都得嘅，但係我覺得佢幾好手感同埋幾彈㗎喎。我之前就用緊冇印嗰啲款咯，冇形狀嘅。咦？呢個擺得耐得滯喺個袋度，佢有少少變形，你見唔見到佢？咩咩地，但係我覺得都幾好用啊！同埋而家呢個燈光呢個 focus 會好啲，因為佢個光線淨係得前邊。啱啱係晏晝，咁就變咗佢會係咁 fold 到後邊嗰個窗。好嘅眼睫毛，我都好耐冇夾過眼睫毛啦。佢都算係可以夾得幾貼嘅，你見佢眼頭啊、眼尾啊嗰啲，佢都照顧得幾周到。同埋唔算好容易夾到眼皮，呢個我 Fogmas 嘅時候已經用緊㗎啦。好，跟住呢就搽呢個 Case 嘅底霜，俾你認下佢個樣啦。呢個都跟咗我一段時間啦。阿杯要入嚟啦，等多一陣先。咁我就會耷低少少對眼啦，因為我眼皮比較腫啦，所以我都好容易會搽到個眼皮。但係我呢排又學咗一個新嘅方法啦，就係等啲睫毛膏乾咗，跟住再用個棉花棒，因為乾咗之後咪會變咗一嚿硬塊，會變咗粒狀噶嘛。咁粒狀之後，咁你咪可以一挑就去挑走佢咯，就唔使驚會捽花你個妝咯，因為會乾噶嘛。平時佢未乾嘅時候，你走去整佢就會捽花你個眼妝。哎呀，阿煲你又偷嘢食，你唔係食咗飯嘅咩？好大聲啊！你食嘢細聲啲啊！好辛苦先至等到拍到嘢㗎，因為冇電一直都。我搽睫毛要好專心㗎，所以喺呢個時候呢，我冇辦法可以再同你哋喺度傾偈住，要等我化埋個睫毛膏先，跟住就可以用呢一個，又係認住佢個樣啊。不過呢個都幾難買㗎喎，我喺屯市嘅屈臣氏度買嘅，認住佢個樣啊。因為佢好似有第2個包裝㗎，你認唔到佢個樣就認住佢個名，佢叫做鋪卷翹龍蜜防水睫毛膏，記住個名，記住個名。因為我已經幫我家姐買咗啦，跟住幫 Tammy 買咗啦。但係呢，如果你本身係有眼嘅朋友，可能未必啱用。但係我 OK 嘅，我點解會知道佢油眼唔得呢？因為我家姐係油眼嘅，跟住我試過冬天嗰陣時搽咗油先至化妝，咁對眼都有少少油噶嘛。跟住嗰個油呢係會用到呢一個睫毛膏，然後下眼皮係會有一嚿咁樣啦，即係一撇嘢咁樣啦。但係如果就咁用佢呢，係冇問題嘅。hold 到成日都得㗎，我試過搽咗呢個睫毛去沖熱水涼都 OK 嘅。好驚啊！唔好搽到上面啦。雖然可以抹得甩，你哋見唔見到啊？
佢係好纖長，同埋唔會點樣結塊啦。嗰個睫毛鉗咧，亦都夾得好完整嘅。啲眼睫毛係每一條都亂晒嘅，因為我都好耐冇用過睫毛夾呢樣嘢。自從有電眼睫毛之後，但係呢排真係唔想整咁多嘢。你哋見我連指甲都冇整就知咩事啦，懶咯，專注翻喺鋪頭上面嘅工作啦，咁就冇搞啲無謂嘢。除咗個頭髮，咁就唔想整第二啲人哋唔會關心嘅嘢，我自己亦都覺得好煩，所以我就冇再整落去。哇！即刻對眼大咗幾多？其實可以再搽長啲嘅，但係今日我覺得咁樣已經夠啦。係咪好精神？對眼好大呢，畫埋條眼線先。眼線筆呢，繼續都用緊Cézanne呢一支啊。除咗佢呢，就係由先 Essence 嘅牌子，但係我都係覺得呢個係好畫啲嘅。擘大眼，因為而家已經變咗雙眼皮啦，咁就可以擘大眼。咁就睇下你諗唔諗住畫埋個眼頭啦。咁我之前就一直都有畫噶嘛，咁所以今日都係堅持要畫埋個眼頭啦。但係大概對翻個位先，因為我唔想佢太過耷落去。眼頭嘅話呢，我覺得係 Essence 嗰支係好畫啲，呢個係比較粗啲咯，同埋佢個頭冇畫得咁尖，好容易會畫得鈍咗，會有啲高低啦咁樣。下次可以試下畫下眼線咯。而家我就唔想畫下眼線，因為而家嗰個係有少少剔上去，咁就跟翻佢一齊剔上去。如果本身呢個係畫平少少咧，即係落啲咧，跟下邊嗰個眼線咧，我就會咁樣畫咯。而家就咁樣就夠啦。唉，畫好晒個眼妝啦，終於都可以化翻個胭脂。咁我今日準備咗嘅呢係 Rimmel 呢一個022號色嘅新 bronzer， 咁我就會當佢係一個胭脂咁樣打橫掃過去啦。我化埋呢度先至講啦，打橫掃過去。話就話打橫啦，其實我都有少少向上嘅，因為我本身塊面已經好短啦。如果我係真係直接打橫掃過去呢，就會更加短，襯翻個髮色有少少橙橙紅紅咁樣，差唔多搞掂啦。我哋可以傾偈啦。等我化埋個嘴就 OK 啦。唇膏呢，我今日就用咗 NYX 呢一個 NYX 係啦，咁就用翻呢一個之前拎立立嗰個唇膏啦。我就揀一個橙少少嘅顏色先。我一陣間會令到佢變翻亞面，我唔想佢咁靚。跟住咧，攞翻盒眼影出嚟，攞翻頭先呢個橙色，可以放呢個俾你哋睇下，因為咧已經夾咗好耐啦。你睇下佢變咗咁樣啊！咩事啊？會唔會實在太可愛啊？雖然咧放咗落嚟好核突啦，咁我而家都等緊個直髮夾啦。喺等緊個直髮夾嘅時候，就繼續講翻我本身同你哋講緊個問題啦。咁我一直咪講緊箍牙嘅，由先講嗰啲問題啦，即係倒及啦，跟住個外觀唔靚啦，個嘴唇唔靚啦，咁跟住我就決定咗去箍。箍咗一輪之後呢，其實個變化已經好大啦。咁我都擺條片俾大家望下，同埋因為我覺得呢，我嘅醫生，我個牙醫係好細心。咁變咗所有問我嘅朋友，我都會答佢啊！你哋唔使咁驚，唔使咁擔心，佢會好暴力啊，或者係會唔會好多收費咁樣呢？咁暫時呢，我介紹幾個朋友去，佢哋都係基本收費，即係入邊咧已經係包晒剝牙嘅錢啦、照 X 光嘅錢啦、洗牙嘅錢啦。咁我而家嚟緊呢，唔記得4月定係5月都要翻去洗牙嘅。咁但係呢個係療程之後㗎啦，因為我嘅療程已經全部俾晒錢，搞掂晒，都已經完咗大半年，係咪呢？我係19年3月箍，咁但係我係上年嘅年中拆
我都唔記得自己幾時刷。因為咧，好似我而家咁樣會同你哋傾偈啦，無論我係對住個真人好，對住個鏡頭都好，咁呢啲五官啊，或者人哋望住你嘅時候，好不其然係會望到呢啲嘢，咁我就會覺得啊，你哋都去睇下啦，就算唔箍，可能間唔中都洗下牙啊，或者去注意翻早晚要刷牙啊，可以嘅話就攞埋口啊。咁另一個呢，就係啲朋友成日都會好關心，究竟箍咗牙係唔係真係塊面會細咗呢？嗱，你而家望我好似塊面係細咗好多咁樣啦，即係你對比翻我以前啲片，係嘅，冇咗個 baby fat 啦。佢哋形容我個蘋果肌咧係比之前飽滿咗，因為咧我之前呢個位係勁 lift 嘅，即係包括咗呢個位啦。咁你係唔會好覺得我個樣望落去好舒服啦，即係淨係覺得啊對眼又冇神啦，跟住塊面又好 lift 啦，個樣好老好乾，即係總之同我嘅年紀係完全唔夾㗎啦。咁但係咧就唔係完全因為箍牙嘅，我覺得啦，箍牙係其中一個令到我個面部表情同埋個輪廓立體咗嘅其中一個因素啫。咁其二係因為都過咗嗰個 baby fat 嘅年紀，所以你會見到我而家會瘦咗咯塊面。但係箍牙咧就唔一定會瘦嘅，呢個就係一個謬誤嚟嘅啫，係錯覺。因為我的確係見過有啲朋友係箍咗好耐啦，咁佢哋個面型係冇變過啦，身形冇變過啦，一直 keep 住都係肥嘟嘟圓咕碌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係純粹咁啱我冇咗個 baby fat， 跟住又喺箍緊牙嘅時候，咁唯一最明顯真係覺得自己塊面好似瘦咗好多呢，就係啱啱上箍大概2個禮拜度。因為我本身咪倒及嘅，咁我個下巴兜出嚟㗎嘛，咁你突然間要被逼去收翻入去變翻正常咁樣咬合呢，即係而家咁樣食嘢呢，咁你又咁樣收翻入去，咁梗係好明顯見到好似塊面瘦咗咁啦。但係其實只不過係我嗰個骨骼嗰個位置，即係呢啲腮骨啊，呢個叫咩顎骨啊，會變翻一個正常咬合嘅位置，所以望落去就瘦咗好多。但係其實只不過純粹係個位置改變，一個錯覺咁樣，咁所以就唔關事嘅。我甩咗個箍之後呢，我慢慢本身嗰個面型都出翻嚟嘅，即係你會見到我側面啦，我而家冇打陰影啦呢度，咁你會見到我個 jawline 係一個 L 型咯，即係都會好明顯見到，哇咁樣好方嘅喎，即係唔會完全勁鵝蛋面咁樣，但係的確係比以前冇咁大嘅，咁始終嗰個咬合改變咗啊嘛，咁樣就可以等個齊音定型。其實我想再剪短啲啊，箍呢個就覺得好。笠住先，咁所以咧，大家就唔好成日覺得啊，我為咗瘦面，所以想去箍牙。你要搞翻清楚，究竟你係因為啲牙有問題而去箍牙啊，定係想去瘦面而箍牙啦？如果你本身係啲牙影響到你講嘢、食嘢，或者係刷牙有問題咧，我覺得就真係要去箍嘅。我嗰陣時刷咗個箍，第一樣做嘅嘢就係舐自己啲牙，因為你係從來都未試過嗰種感覺，啲牙好滑啦，跟住舐落去咧係全部同一個高低啦，所以我覺得箍牙都係一個幾唔錯嘅整容手術嚟嘅，因為佢都算係整容嘅一部分。咁我都冇否認過自己有整過容，因為箍過牙啊嘛。咁但係其他眼耳口鼻我都冇整過嘅。咁但係睇翻5-6年前嘅自己同而家啦，都真係完全另一個樣咯。無論係排牙定係嗰個眼耳口鼻嘅擺位，我覺得都有啲唔同咗咯。對眼係最明顯嘅一個分別啦，即係我之前係啲睫毛短啲啦，跟住化乜嘢都唔會點樣睇到個眼睫毛啦，但係而家就係你會見到啊，我化完妝之後你會睇到個效果啊，我真係化咗妝，你會見到我有個樣喺度嘅，咁呢個都係一個幾開心嘅經驗嚟嘅，好想同大家分享多啲同箍牙有關嘅嘢。如果你哋真係有興趣聽，你哋可以留言問我啦。如果有興趣繼續留低聽我講嘢，或者得閒入嚟聽下我講嘢呢，咁你哋就訂閱呢個 channel 啦，同埋多啲留意我鋪頭嘅 update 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因為我相機冇電，我一開咗機呢，一條片係唔會夠我講噶啦，我哋留翻下次再講啦，拜拜。